個特色咧就係喺呢一度咧就係商業雲啦，即係呢啲方案咧，你會睇到咧喺 K 入邊點樣用科技發展點樣融入我哋嘅生活，同埋咧提升我哋嘅生活質素。對於產品同埋方案有興趣嘅中小企咧，亦都可以即場交流互動，開拓商機。咁裏邊咧就會有唔同嘅訓練啦，譬如好似大家而家睇到嘅一啲數字嘅訓練啦。咁另外我哋其實仲有水果同埋點心嘅。咁成個訓練裏邊咧有唔同嘅能力去訓練一啲認知障礙症嘅老人家。